2020年，全球因為肺炎肆虐而停頓嘅一年。喺香港，好多藝術團體都受到沉重打擊，表演被迫取消，劇場亦都被迫休團。而我哋今次嘅主角百場戲劇就係其中一位受害者。啱啱成團幾年嘅佢哋就係喺呢一個起步階段，就面對前所未有嘅打擊。百場戲劇係一個本土嘅實驗劇場，由一班熱血嘅年輕人組成。佢哋希望新一代能夠以不同嘅方式認識藝術，培養對戲劇嘅興趣，同時希望利用戲劇嚟回應社會各種問題，希望引發觀眾思考同埋反省身邊嘅人事物。今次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百場戲劇嘅創團成員 Sharon 同埋 Yoyo， 講述佢哋由創團去到新劇目零時零分公演被迫取消而休團呢幾年嘅心路歷程，了解佢哋嘅創立理念同埋而家面對緊嘅處境。究竟喺疫情反反复复嘅呢一年底下，停滯嘅百場可以點樣緊握佢哋嘅初衷，回應社會？我就係 Yoyo 啦，咁我係百場戲劇嘅創團成員，同埋我係籌委嚟嘅。咁我係 Sharon 啦，咁我都係百場嘅創團成員，同埋副主席。係因為機緣巧合嘅關係，咁我哋就喺15年嘅時候就認識咗大家咁樣啦。其實大家都好想再繼續排戲一齊，即係同呢班人一齊排戲好開心。成立一個團體就會比較容易去即係 book 場啊，定咁樣就會方便大家多啲咯。咁所以我哋就成立咗百場。咁我哋就覺得，但係我哋又咩都想試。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話不如我哋就當自己係實驗劇場先啦。會唔會試下？即係睇下有冇啲唔同可能性。咁首先我哋就呢個都涉及個資金啦。我哋每次嘅演出場地都係黑盒嘅。咁樣樣，咁黑盒就比較 free 啲啦，因為其實個觀眾席個擺位都係你可以即係你開單面台又得，兩面又得，三面又得，或者你四面都得噶嘛。咁變咗嗰個空間就比一啲傳統嘅劇院就大少少啦。第二喺我哋喺度 plan 話，喂下一套戲想做咩？我哋都會話會考慮話，不如我哋做編作，做下翻譯劇，做下讀劇，即係都對於啲唔同嘅 form 都係有一個好奇嘅感覺，就唔會話我哋淨係做死一樣嘢咁樣咯。就其中一個我哋嘅理念就係想呢一個團係一個比較純粹嘅地方，因為其實有好多其他業餘嘅團，可能個玩法就係第一有 sponsor 啦，第二可能係啲參與者要上完某啲 acting class 或者上完某啲 workshop。咁如果你係做得好，咁你就可以去到下一個階段排戲演出。咁但係我哋就唔想搞咁多開班啊、收錢啊呢一類。咁我哋就決定咗就唔講錢，即係我哋唔 out sponsor， 唔要嚟玩嘅人收錢。我哋調翻轉，我哋課金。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好有錢啦，但係個諗法係其實可能你去一個旅行都幾千蚊啦，係咪？按住自己嘅能力咁咪抌少錢出嚟咁搞個 show 咯。點講咧？我會覺得我哋嘅生存其實係走緊法律罅咯，一直都係走緊法律罅咯。我哋係去到最近零時零分同埋讀劇係 keep it， 我哋先可以係喺即係啲所謂正常嘅表演場地做。其餘之前頭嗰兩套咧，我哋都喺啲工廈嗰度做。咁其實咧，香港坊間係有勁多業餘嘅劇團或者細團，因為 book 唔到政府嘅場地，所以我哋唯有係喺一啲工廈入邊嘅一啲改裝咗嘅所謂黑盒嗰度做咁樣樣咯。咁但係呢件事咧唔係犯法，但係佢又唔係合法，有啲似 Uber 咁樣樣。係啦。咁然後去翻譬如我哋排練場地，我哋冇錢嘛。咁我哋有一樣嘢即所有業餘團都會做就係包房。基本上就係去唔同嘅大學，就將嗰啲台凳咧就搬走晒，咁就騰空中間嗰度就排戲。好似我哋都揾到啲正常途徑可以，譬如入到去 UST， 但係因為疫情咧，咁佢就所有嘅室內嘅地方咧就閂晒，即係唔計走廊咁樣樣。咁變咗我哋排戲嘅地方咧就要戶外啦。咁又夏天喎，佢學校就唔建議有太多人嘅聚會啦，咁樣樣。
所以我哋試過喺空曠嘅地方排戲，食 Q 都係過嚟，限聚令，限聚令，即係咁樣樣。即係我哋都已經係唔怕晒㗎啦，但係限聚令咯，咁你唔可以排戲啦，咁樣咯。即係譬如話我哋第一套啦，創團嘅嗰套戲啦，我哋就係翻譯劇啦，頭先都講過。咁教安就係我哋第一套創團後嘅一套創團劇啦。佢嗰個故事咧就係有4個你當係考公開試嘅學生啦，咁佢咧就借住要同個老師慶祝生日理由，即係為由，咁就上咗佢屋企。咁其實咧就係想要一條鎖匙，咁嗰條鎖匙咧就可以打開一個裝滿試卷嘅夾萬，佢想改試卷。咁啊老師梗係唔會行啦。咁嗰4個咧係嗰啲外逃嚟嘅，咁佢就各出奇謀去逼個老師。咁去到最後，佢哋直情係話你唔俾條鎖匙我。即係因為佢哋3個，即係有3個男仔都有一個女仔，你唔俾條鎖匙我而家喺你面前我強姦條女，即係咁極端嘅。去到最後，然之後個老師頂唔順自殺，咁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咁咯。咁其實問緊嗰樣嘢就係、即係香港最出名就係讀死書啦、填鴨式啦，即係求學只是求分數。咁我哋係回應緊呢樣嘢嘅，因為嗰陣時創團佢哋啱啱好有啲人 Year One， 有啲人啱啱考完 DSE。咁大家都對於嗰個教育制度、對於分數呢樣嘢好咁樣，咁我哋就揀咗呢一套戲咁樣。第二套咧就係《念念之間》，關於人類的幾種力學咁樣嘅，咁就係編作劇嚟嘅。咁可能我哋就會根據我哋嘅 crew， 即係我哋嘅 crew 嘅唔同人嘅對於拉力嘅一啲睇法啊，或者一啲小故事。咁當中我哋就會做好多唔同嘅 exercise 啊，或者好多唔同嘅一啲 workshop 啊，去improv 啊咁樣，即係就會創造咗一啲唔同嘅故仔。都問緊嗰樣嘢就係好多關於唔同人嘅關係啊、友情啊、愛情啊，對於自己嘅一啲好多唔同嘅問題。譬如話其中有一個先係講緊過勞死咁樣，即係我哋就揾咗一首詩去講咁樣嘅。咁之後當中我哋就係原來一個人係會日日都默默做，可能喺香港入邊好明顯啦咁。咁之後問緊嗰樣嘢係其實過勞死之後你得到啲咩？又或者譬如嗰啲成長約中同嗰約中同啦先，即係譬如話可能有啲關於友情，即係原來大家喺一個中學入邊，大家係最好嘅朋友咁樣。當大家畢咗業啦，即係出到嚟。唔同嘅圈子都認識好多新嘅人啊，新嘅事物咁樣，但係可能大家嘅重心唔會再擺喺以前往嘅一啲友情，咁然之後發現原來大家都有唔同嘅嘢忙緊嘅時候，原來自己就被遺忘咗咁樣，即係就會對於友情有啲唏噓咁樣。嗰個約中同咧，因為我哋個景其實係因為我哋啲景要好百變，因為有好多場啊嘛，咁我哋有個類似風琴咁樣嘅嘢。咁佢可以拉長就長啲嘅台，縮短又短啲嘅台，上面可以瞓人喺上面。咁嗰場戲就係佢就係個主角啦。咁佢啲中同就係坐喺長台嘅對面。之後佢咧就會想親近佢啲 friend 啦。咁佢每次想即係親人咧，佢就會 literally 將個風琴縮細啲，即係近啲。之後佢啲 friend 咧就會喂咁，然之後又將嗰嘢又拉翻開，係啦。咁就不斷地見到張台係即係越嚟越近，即係越嚟越遠，就不斷地人哋唔俾，即係 physically 真係 physically， 同埋佢坐嗰張係嗰啲碌凳咁樣樣，咁再推開咁再將嘣咁樣樣，咁去到最後佢真係發火，就將成個嘢，之後成個之後佢就有個長獨白去即係講佢心聲咁樣。第三套其實就係讀劇啦，咁我哋都或者即係就講翻少少讀劇係咩先啦，因為譬如好多人都即係對於 drama 嘅想像就會係演員。攞到劇本啊，咁就角色分析啦、排戲啦、開位啦，之後就做。咁但係有陣時，因為其實唔係每一個劇本都適合去演出嚟。第二啦，即係譬如可能係嗰個劇本係需要由黑人去演。咁但係你會想象到喺香港，其實你好難揾到咁多個黑人翻嚟去演㗎嘛。又或者可能佢有啲技術上面嘅嘢，我哋真係做唔到啦。例如可能佢個戲必須要從天而降，有一個直升機，即係唔係每一套。我哋有興趣嘅劇本都能夠正常地做出嚟，咁有陣時啲劇情就會用讀劇嘅方法，咁演員就唔需要背劇本嘅，即係真係得住個劇本咁樣讀出嚟啦。當然有啲簡單嘅台位，即係觀眾望住你讀劇。
yes， 等觀眾可以 feel 下個劇本係咩咯，但係喺個 production 上就唔會話好 full 地去即係呈現咁樣。其實我哋就都有啲貪心係嘛？即係貪心嘅就係，即係其實我哋本身就冇諗過要做2套戲嘅，但係後尾我哋就揾唔同嘅劇本咁樣讀劇啦，好貪心地就想2套都做嘅。講翻冬至個劇本就係、其實係好即係搞笑嘅，好多笑話喺入邊嘅。咁係講一個中產嘅家庭咁樣樣，咁嗰個故事嘅開咧就係其中一個家庭成員啦，嫲嫲就帶咗個陌生人翻嚟，就話喂，我哋一齊過冬至啦，做冬啦咁樣樣。咁但係嗰個即係經過完一大輪嘅問落去咧，就發現咗原來呢一個帶翻嚟嘅陌生呢個男子咧，佢係一個法西斯主義者，係相信民族優越，即係嗰一套嘅去入侵呢個家庭咁樣樣。呢個係德國嘅劇本，因為德國嗰陣時就係即係而家都係啦，面對緊好多移民嘅嘢啊，即係好多人會去德國移民，咁就係點樣有一個種族和諧咧？咁當然我哋揀就係覺得呢一個係18年或者可能13年嘅香港，即係當大家仲係港豬，係會去飲喜茶、去食海底撈嘅時候，有條友入咗嚟你都唔知，咁係有呢個感覺嘅。第二套就係嗰個就真係得好多。佢就係攞咗波斯尼亞啦、北愛爾蘭啦、盧旺達、南非，即係呢啲都係啲戰亂嘅國家。即係問嘅問題係，即係你知，譬如可能喺盧旺達啊，或者係津巴布韋，佢哋嗰個種族嗰個滅絕係講緊係幾百年嘅歷史。咁即係嗰件事個 scale 咁大嘅時候，喺一個咁樣嘅環境底下，有冇原諒呢一件事？乜嘢叫復和？譬如戰亂，可能我同你 best friend，但係你係呢個族，我係嗰個族，突然之間，喂今日打咯喎，你可能係殺我全家啊，成日咁廿年後啦，打完仗啦，做唔做得 friend？即係問緊嗰樣嘢，乜嘢係原諒，乜嘢係復合，乜嘢條件你先可以係復和？即係啲人可能經歷完一大輪嘅呢啲嘢，去到最後，佢想要一個答案，佢想要一個交代，佢想要乜嘢？佢係編作劇嚟嘅，都係即係我哋都係由零開始。即係第二套嘅編作咁樣，咁其實係因為我哋完咗個讀劇《真相與復和》，大家都好受到運動影響，咁我哋就想回應翻件事，但係我哋唔想淨係 blame 咁樣樣，咁我哋就諗緊咦，到底我哋而家香港係一個咩狀態啊？我哋自己係個咩狀態？因為其實運動嗰件事係唔理你藍黃定係中立定咩，的而且確19年係對於好多香港人係一個政治嘅覺醒，好多所謂嘅即係港豬之前係唔理嘅，係會睇新聞，會有諗法，即係所以變咗我哋對於我哋嘅身份認同都有好多嘢想問，即係咩係 DNA 影響我哋幾多？咩係自我？咩係社會我？如果個世界樣樣嘢都係爭少少，咁會係一個乜嘢嘅世界咧？咁我哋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問題想問。點解會叫零時零分？係因為零時零分係一日嘅過去，亦都係新嘅一日嘅來臨。咁我哋就嗰陣時啦，就覺得minus 疫情，香港好似係喺一個零時零分，即係好似所有嘢都可以從頭再嚟過啦。會覺得嚟緊嘅會係一個新嘅制度、新嘅玩法。咁我哋就改名咗零時零分咁咯。道具嗰啲都，即係我哋都會買一啲，睇下我哋會格格啦，咁就喺唔同地方度格格。咁可能我哋就會買咗一堆props 翻嚟啦，咁我哋就會自己加工啊，可能油顏色啊，即係老人家嘅衫咁樣。通常都會可能去啲花園街啊，或者去深水埗嗰啲賣老人家衫嗰啲檔口，睇下一啲啱我哋嘅 costume 咯。疫情係重要，但係最重要唔係個疫情咯，對我嚟講。咁其實我哋本身就 plan 開冇疫情嘅話，其實我哋又係今次零成分，其實係我哋嘅細搞嚟嘅，即係可能就搞一個所謂小型啲嘅 show 咁樣啦。咁去到即係21年嘅即係暑假啦，咁大家都可能有啲人畢業啦，諗住大家會搞一個比較大型啲嘅，可能我哋到時就會 book 咗一啲政府嘅場地啊，咁就去一個所謂正規啲嘅黑盒劇場去做我哋嘅 show 咁樣咯。嗰個規模就會比本身就諗住係會大啲嘅，但係因為疫情，所以我哋就
其實就乜都冇嘅。就係因為其實你好多個作品，你真係要見個觀眾有啲 feedback，嗰個作品先可以成長。咁所以我哋本身就諗住以即係零時零分就係細搞，咁就啲嘢未必話好 develop，咁就攞一啲 feedback 翻嚟，咁就21年嘅時候先至大搞，咁就真係可以有一個完整啲。我哋會覺得健康啲咯。我哋本來係諗住可以 book 多啲政府場，當然越接近嗰個表演嘅日子就越係同康文署嗰邊去通電話啦。咁但係遠啲嘅時候，其實講真，我哋打開佢自己都話佢咩都唔知。咁但係我哋就要 solve 咗當下嘅嘢，就係要排戲，同埋排唔排戲。排唔排個準則係咩咧？係咪70個就唔排？係咪69個就排咧？即係到底你點樣去畫呢條線？咁樣，咁嗰陣時都對於我哋嚟講係超級拗爆頭。咁但係如果你冇一個準則，你又點樣可以同你嘅 crew 去講話排戲咧？我哋有短時間嘅 Zoom 嘅排練嘅，咁因為我哋嗰陣時係直情都即係都好無助啦，根本即係我哋又冇一個資金資源去 book 一啲工廈，更何況嗰陣時係可能都唔俾我哋冇啊，係冇啦，完全有錢都冇用，同埋都唔會有人肯願意話冒咁大個險去租個場俾我哋。係咯。就算我哋有錢都唔會可以咁做，所以我哋都可能有一段小段嘅時間我哋都會 Zoom 咯。但係其實我哋 Zoom 完之後發現，其實我哋只可以透過講嘢去創作咯。但係我哋即係可能都係傾偈啊，講下大家對於一啲諗法有啲咩諗法啊。但係我哋其實如果我哋講實質嘅話，我哋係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即場我哋 improv 咁樣就去創作一啲故仔啊、一啲事啊咁樣一啲 scene 咁樣。但係我哋喺 Zoom 上面係根本其實都冇可能做到，即係你就算講嘢都兩個人一齊講嘢，完全聽唔到大家講咩㗎嘛。咁所以其實係好難去創作咯。同埋對於我哋嚟講，去到中後期最大嘅限制唔係疫情，係限聚令。即係只要佢有一條例去豁免話 OK， 當你係排戲或者你去上堂，你係可以喺呢一個場地即係有限聚令嘅豁免，已經爭好遠咁樣。因為去到中後期，其實大家都覺得只要我哋防疫嘅措施係做得足，有啲嘢去盡量就嘅話，其實大家都覺得係可以係安心嘅。咁但係限聚令呢樣嘢真係玩殘我哋，亦都係我哋 book 唔到場嘅其中一個即係原因咯。去到最後唔得啦，咁政府就話好啦，你可以繼續喺我哋嗰度演出啊，但係你唔可以入觀眾咯。咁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呢件事係即係好 ridiculous 咯。佢哋都識講我哋係藝團嚟㗎嘛，我哋係做live 嘅嘢，你點可以係 expect 佢係好似你當一部機喺度咁樣就即係觀眾就會收貨咧？同埋呢啲咁嘅器材喺邊度有咧？我覺得件事就好似好方便咗佢哋好似我哋好似為大家做咗啲嘢，咁但係其實你喺度做緊啲咩咧？但係事實上我哋用咗3個月嘅排練，係為咗觀眾坐喺度用呢一個視覺去睇。咁如果你話要轉做另外啲方式，基本上啲嘢要重新再嚟過，然後演員係留咗呢一個期俾你㗎嘛。如果你要將啲嘢重新再嚟過，咁你咪再用一啲時間去排。咁呢個 time cost 又唔係個個人都負擔得起。演員 OK， 後台唔 OK，designer 都唔 OK。對於我哋呢啲細團或者一啲即係冇政府一向都冇政府 support 嘅團嚟講，我哋嚟講，我哋最需要嘅係表演嘅地方。咁我哋需要嘅係一個表演嘅場地。我哋需要係一個排練嘅場地，同埋表演嘅機會咯。因為其實就算係一啲大啲嘅團，佢哋即係大家最主要嘅收入都係嚟自於門票。咁你唔俾我哋表演咧，咁即係我哋冇門票嘅收入，咁即係我哋創作嚟都唔知做乜。即係我知唔同嘅團都試過用唔同嘅方法將佢哋嘅劇目擺上網，咁都有唔同嘅 feedback 嘅咁樣樣。咁但係我就冇乜聽過話有啲咩團或者啲咩戲係因為擺咗上網，然後大熱，大家爭住去睇。有一部分係轉型緊搞網上，似乎佢哋就好似揾到一個新嘅方向喎咁樣。咁但係我哋都即係嗰陣時零時零分嘅時候都有初步傾過。咁但係的而且確而家網上面你話 free 嘅 live streaming 或者拍好咗 edit 咗嘅嘢，實在好多。我哋自己都覺得我哋嘅 strength 擺翻喺 live 係會好啲咯咁樣。
感覺暫時個發展都係網上嘅嘢係 second best。其實而家疫情都即係雖然而家係落翻嚟嘅啲數字係，但係我哋都對政府好冇信心咯。即係我哋絕對覺得佢完全係做得出嗰種，我哋開翻啦重啟啦，只要2星期後就係 sorry 咁，哇！即係 sorry 我哋承受唔到呢個風險咯。因為經過0時0分，即係我哋又其實係不斷咁大起大落呢啲情，即係我哋 even 我哋自己嘅情緒可能都會被呢件事牽引到，即係覺得好。即係好搞唔掂喎，咁如果我哋再 proceed 落去嘅話，咁其實我哋搞下又突然間又話唔得啦，咁點樣？係 at least for 21年就應該係啦，我哋對於疫情同埋政府真係好冇信心。